OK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個神牛嘅 IT32嘅閃光燈，睇下街拍可以點樣玩。咁首先簡單講下佢個機身先啦，佢係有整一個擋光板出嚟嘅，可以俾你補少少正面光嘅。咁同埋佢係全觸屏控制嘅，同埋呢度有個滾輪可以攞嚟調參數用嘅，應該係。咁佢嘅呢個熱靴鎖緊呢個設計咧，佢唔係用神牛大嗰啲閃光燈嘅嗰種擰一下啪一聲嗰種鎖緊，佢就用螺紋嚟鎖緊嘅。呢一種咧，我個人覺得就麻麻地，如果用嗰種嘅話就好好多啦。咁佢前邊呢度有個 LED 嘅補光燈，就唔會補太多燈嘅。咁佢嘅配件咧有好多嘅，有一個擁抱嘅袋啦，跟住仲有一個柔光罩啦，仲有一個底座添嘅，仲有一個顏色卡邊嘅卡包嘅。咁佢裏邊有好多顏色可以俾你自己揀嘅。咁就根據翻自己個人需求，做一啲效果可以自己試下嘅。咁呢盞神牛嘅 IT32攞嚟試咗下掃咗下街，咁我就分享下攞嚟掃街嘅一啲感受啦。咁首先佢嘅好處就係輕巧啦，真係好輕，同埋好細，你裝上去都唔係好覺裝嗰盞閃光燈。咁但係至於佢個力夠唔夠呢？個人應該就係悶悶地嘅。如果你攞嚟做嘢嘅話，就可能會爭啲。如果你用啲反打嘅話，可能就悶悶地。但係如果你直打嘅話，做嘢直打嘅話，基本上都夠嘅。咁就睇你個人需求咯。即係如果你追求輕便嘅話，其實都攞嚟簡單補少少面光啊、主光啊之類都 OK 嘅。咁我諗佢呢個定位多數都係俾啲旅行嘅用戶。咁至於佢攞嚟掃街呢，就可以做一啲掃街唔一樣嘅效果咯。但係就唔係完全純掃街咯，會帶少少創作嘅成分咯。因為佢嘅賣點就係可以咁樣甩開咗之後咧，可以咁樣打，咁但係就比較局限啲，因為就睇你嘅手有幾長就可以攞幾開。咁如果你要用腳架架嘅話，咁其實你同用翻神牛嗰啲大嗰啲閃光燈係冇乜區別嘅。咁佢最遠嘅話，只可以單手靠你嘅臂展有幾長啦，就輕輕喺側面打少少光。咁限制咧就係只可以打左手邊咯，因為右手邊你要揸相機，你一個人嘅話咁樣其實就變咗交叉手咯，唔係話唔得，但係就辛苦咯。除非你用呢嚿嘢跟住喺下邊加粒杆，跟住咁樣懟嘅話就可以懟遠啲。咁如果你純手持嘅話咧，就個角度同個幅度係好局限嘅。咁呢啲燈嘅話，你日常去旅行掛上去相機上面咧，就唔係好覺嘅個重量。特別喺晚黑嘅時候，如果你要影人嘅話，可以適當補主光，其實都幾好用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攞嚟做嘢，特別係拍一啲好大場景嘅咧，咁可能佢嘅力咧就唔係好夠嘅。畢竟佢嘅體積喺度，咁佢嘅功率啊各方面亦都會受限制。但我都見有啲行家攝影師佢攞嚟影相、影活動都 OK 嘅，就僅限於適當咁補少少主光啊、面光咁樣咯。你話要做效果啊嗰啲咁，其實就呢盞燈就難啲㗎啦。我都攞嚟日常掃街，攞出去拍下玩下閃光燈啊，又輕又細又方便收納，同埋佢最主要唔係太貴，即係好似我呢啲唔係好識用閃光燈嘅人嚟講，可以買嚟自己玩下、練下手啊咁樣都好。今日嘅分享就喺呢度，得閒吹水。